好啦，咁又嚟到呢個 Power Seven 筍盤 Power Pick 啦。咁坐我旁邊嘅咧，當然咧有佢哋總裁啊，霍老闆喺度。Hello，點啊，爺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上到嚟咧介紹啲咩好嘢啦？哇，梗係介紹啲好嘢啦！今日全城講緊啊，呢兩個禮拜大家都講緊一個叫 Montera by 呢個 Churchill Hill， 你都聽過啦，牛爺。我都聽過啦，梗係啦。咁啊價錢咧亦都好吸引嘅。不過咧，我反而想知道咧，佢哋即係附近嗰啲咧，嗰啲屋咧，而家賣緊啲咩價錢到咧？所以呢啲係精明嘅牛爺。嗱，我俾翻個數據俾你睇下。嗱，我專登咧喺呢個二手市場做咗一個數據出嚟㗎。我哋講緊咧喺二手市場喺附近 Montera 咧，其實就喺呢個西南角，我哋叫 Wellington 同 Leslie 啦。咁你見到樓上嗰度咧有兩個社區叫 Bayview Loft East 同埋呢個 Rural Aurora。咁我睇咗啲townhouse過去呢半年嘅成交價，平均價錢係101萬啊，最低係90萬05，最高價錢嗰個咧係125萬。仲有一樣嘢想提大家咧，其實佢平均用嘅市場要幾耐吸納到呢個盤源咧，只需要30日嘅咋。OK， 咁嗱，即係平均嚟講都要差唔多100萬啦。係啊，即係附近啲啦，我哋叫鄰居。喂，攞咗獎喎，呢個都係啊，叫做 Home Builder of the Year。有時我成日買屋咧，有時都揾啲一啲商譽好、信譽好嘅 Churchill Hill。我諗你過去呢1-2年咧，成日都聽到佢有項目㗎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個 site plan。頭先講過 Leslie 同 Wellington。牛爺，知唔知後邊嗰度係咩嚟㗎？高爾夫球場咯，仲要好出名叫 Magna 嘅高爾夫球場喎。哇！聽講入會費咧係講緊要12萬㗎喎。12萬入會啊？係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因為咧 Aurora 嘅社區咧，其實佢嗰個平均嘅收入咧，即係我哋叫 household income 咧，都講緊過咗16,100㗎，即係比起 GTA 嚟講咧，算係一啲我哋叫做有錢啲嘅社區嚟㗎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83% 咧都係 home ownership， 即係話咧好少係租嘅，多數喺入邊咧都有錢去買屋嘅。同埋每年咧，其實你平均你預計咧，大概有62,000到73,000嘅新嘅人咧會進駐呢個 Aurora 呢個社區㗎喎。嗱，睇到呢個社區咧，咁當然咧附近咧亦都有啲設施啦，有公園啦咁樣，咁可以俾小朋友周圍玩下喎嚇。係啊，咁啊 family focus community 咧，即係話真係多數都係一啲安居樂業，真係買屋自住一住10年、20年以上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佢配套社區真係非常之好。咁講開最緊要一樣嘢啦，我相信個個都想知道校網係啦，我可唔可以入讀呢個最好嘅學校咧？有2間私校啊，要記住 St Andrews College 係一個男嘅私校，好多人夢寐以求 send 啲細路仔過嚟，新移民過嚟咧都係想入呢個 St Andrews。如果你係女校咧，就 St Anne Catholic School。其他啲 public school 咧，其實都係我哋叫 top ranking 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當然啦，亦都我最啱啦。附近圍繞住啲高爾夫球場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起碼6個喺度附近喎。係啊，5分鐘至10分鐘車程啦。咁啊 Magna 咧我都打過，係真係好靚嘅。咁啊，亦都有好多醫生啊，即係律師啊喺嗰度，亦都有個 membership 喺度啦。喂，其實中意運動嘅朋友都啱喎，有單車徑啦嚇，亦都附近咧有啲人養馬添喎。係啊，64個公園，800畝嘅 green space。咁我覺得如果呢個社區咧就比較靜啲咯，環境幽靜少少。OK， 咁嗱，咁講起靜啦，咁大家咧又講，哎呀，如果我真係有啲肚餓，所以附近餐廳又唔好太靜喎。係啊，亦都有超級市場啦，個 Summer Hill Market 啦，個 locale 嗰個 Aurora 我食過啦，係意大利餐廳，非常之好食。咁亦都有個 Fishbone Aurora 啦，咁亦都有 sushi 啊、拉麵啊，幾間啲華人嗰啲茶餐廳咧都喺附近嘅咋。OK， 咁啊交通嘅網絡又如何啊？哇！你講緊 Leslie 同 Wellington 啊，我諗你揸車大概2分鐘啦嚇，就喺頭先講嗰個 Montera 嘅社區咧，一出就可以去到404，跟住再落咧就係我哋叫407啦。咁啊如果想話搭公共交通工具有咩好嘢咧？都好方便啊！其實你見到其實 Aurora 自己亦都有個 GO station 啦。你如果由Montera 嗰個西去咧，我諗大概7分鐘到8分鐘車程咗。都好近嘅啫喎，非常近啦嚇。好啦，咁啊睇睇咧，我哋嘅鳥瞰圖啦。咁一望落去係咪即係粉紅色同粉藍色嗰啲都係㗎？係啦，咁啊大家知道啊，其實呢2個禮拜講完之後咧，你咪以為啊我喺度等就一定得喎？諗下先咁啊！諗啊大件事啦，因為而家咧第一期咧佢得50間左右到咧，今日星期5啊已經差唔多賣晒啦。嚇，係啊，咁啊好搶手㗎。咁啊我當然啦，我睇中咧就黐住咧後邊樹林嗰幾個單位啦。哇！我哋有2間喺度啊，唔使擔心。OK， 樹林嗰個咧係當然係靚啦，咁同埋佢本身嚟講，亦都做多咗4房嘅設計。你睇翻出邊啦，同埋呢個入邊個 3D 圖咧，其實你見到係雙車房。係嗱，我提一提大家咧，之前嗰啲可能係雙車房啦，佢有隻咧係雙車房同埋雙車道嘅。
即係 total 拍到4架車㗎，只係需要加2萬。我哋手頭上亦都有呢啲單位。睇佢個外形咧，其實都好新穎啊嚇。咁啊當然啦，每一層咧個間隔有少少唔同嘅。OK，咁呢度都係一個單位一個房喎。係佢個 option 即係你可以揀咧，就話頭先 open 啦，或者係直情揀一個套房，即係多一個套房俾父母住啊，或者細路仔住啊。你睇翻個主層，我幾中意啊，牛爺係嘛？係啊，咁嗱飯廳客廳咧好鮮明嘅，亦都分得即係好明白。大家知道，咦飯廳喺嗰度，客廳就係另外一個 L 字嘅梳化度啦，係嘛？廚房中間靚啊，有個 island 同埋一個9尺樓底。喂，出邊仲有個騎樓喎，睇到。係啊，仲有個騎樓，咁啊送晒所有家電啊、冷氣啊，全部都送晒俾你啦。睇睡房啦噃，再上樓上，主人房好大喎。係啊，咁啊都有3房同4房嘅設計啦。而家先睇個3房啦，咁算係大啦，因為以 townhouse 嚟講，記住價錢我唔賣關子，因為個個都知嘅，79萬9。如果你買到一啲咁靚嘅3房或者係4房啦，OK， 79萬9，好平喎，雙車房喎。係啊，仲要係市中心喎 ，Aurora 嘅市中心其實就喺 Leslie 同 Wellington 啦。咁亦都有 basement 嘅。咁你再講多一次啦，79萬9可以揀 2 car garage， 亦都有個4 car parking 嘅。5房嘅設計都可以做到㗎嚇。OK，咁有啲甚至去到咧2400尺喎嚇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個 basement 係點啊 ？basement 係可以已經完成埋俾你嘅，即係 Treasure Hill 送埋俾你。哇！唔使再搞啊！唔使再搞啦。頭先講啦，全部家電啦，咁你冷氣啦、quartz countertop 啦，仲有啊，佢嗰個複合式地板咧，全部包晒俾你，配埋你個樓梯，亦都有個電嘅 fireplace。我覺得你基本上都唔使再 upgrade 㗎啦。攞住個篋咧行入去住得。我反而想問咧額外嘅，咁以前係買屋咧係咪唔包冷氣嘅？係啊，唔包冷氣先再裝，唔包家電。哦，因為而家個市場比較慢少少啦，咁啊 Churchill 咧真係一個好靚嘅 package 嗱，咁啊 Ken，雖然咧你講話79萬9呢個價錢我已經好吸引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識你咁耐啦。如果我哋啲聽眾想揾你買嘅話咧，有冇啲額外嘅嘢咧，醒下我哋啲聽眾啊？如果 A1 嘅聽眾觀眾，等我諗下先。嗱，不如咁啊，我做一個叫做7星級嘅幸運輪。OK。點樣做法咧？嗱，只要你係 through 我哋 Power 7買嘅，我準備咗個輪盤喺度，有一個5000蚊、1萬蚊同15000蚊嘅。係會唔會有啲空格喺度啊？一定唔會有空格，即係你最少都有5000蚊。係啦，最少都熬到5000蚊，最多熬到15000蚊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好似送翻個 housewarming gift 俾你啊，等你住得開心啲。同埋咧，我好欣賞啲A1 嘅聽眾，經過我哋呢個咁好嘅大氣電波而揾我哋嘅時候咧，梗係要俾啲優惠佢啦。記住啊，做一個幸運輪嚇，最少咧你都可以咧搖到5000蚊嘅，睇你好唔好彩啦。一個唔覺意咧熬到15000嘅話咧，又可以減到15000蚊，又差好遠啦。梗係啦，一封大利是幾開心啊！所以千祈唔好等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真係想第一時間咧揾你去睇下樓啊，或者同你傾下，應該揾咩電話或者有咩途徑可以揾到你咧？你啊即刻要打電話俾我啦！我嘅直線電話係416-668-7070 416-668-7070。講多一次，因為本身今次咧好熾熱，呢50個已經好多人攞咗噶啦。我哋自己咧預留咗幾啲單位咧，唔同戶型㗎，有啲對住一啲我哋叫 Ravine 啦，有啲係雙車房、雙車道啦，亦都有啲最平嘅79萬9，我哋都有嘅。所以任何一個 combination 你都揾到，所以千祈要快啲揾我，或者所有 Power 7嘅同事咧，你直接揾佢都冇問題嘅。冇錯，咁啊記住咧，手快有啊，手慢就冇㗎啦。OK，咁啊今日咧唔該晒 Ken，唔好客氣。